上進生活係由 Happy Wednesday 特約贊助播出。嗱好啦，我哋而家咧睇咗咁多有關馬嘅知識之後咧，就係時候真係要去試下騎馬嘅滋味啦。咁喺我身邊嘅咧就係負責教我騎馬嘅教練 Jason。Hello Jason，咁我一間我嘅性命就交喺你嘅手上。好，唔好咁講。好好，咁你應該可以介紹下或者教下我點騎，因為咧其實我係有少少畏高嘅。好啦，我哋開始啦。OK， 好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接近馬匹之前咧，我哋咧要確保一樣嘢就係細細聲行過去，係啦，因為咧馬咧係比較易受驚嘅動物嚟嘅，所以咧盡量慢慢行過去，同埋千祈唔好行馬嘅後面。OK， 所以我哋而家咧慢慢行過去先，係啦。行過去之後咧，佢又望住咗我哋噶啦，咁輕輕拍一拍佢，話俾你聽，嗱，我喺你隔離啊，記住唔好踢我啊，咁樣啦。喺隔離啊。係啦。咁呢隻馬咧都好乖嘅，唔會話咬人啊，唔會話發爛渣嘅，係啦。佢幾大啊？佢大概14歲到啦。14歲到。係啦，之前咧就係 racing 嘅，而家咧就退役咗翻嚟咧，俾我哋教練清完之後咧就可以俾你哋上堂噶啦。嗱，我過一過嚟先，我教一教你上馬。首先咧，我示範一次俾你睇點樣上馬啦。首先上入 box 度先。好啦，之後咧我哋咧左手要揸住一條叫 reins 嘅嘢，係啦，呢條叫韁繩 reins， 係控制住隻馬嘅。如果咧我哋就咁抌咗佢咧，隻馬咧可能會周圍走噶啦。一定要左手㗎。係左手揸住佢先，上馬嘅時候係啦，揸好韁繩之後咧，放喺個馬頸度，之後咧右手撳住個鞍頭，係啦，呢度有個窿捉實佢，係啦，之後左腳遞高，踩住個腳踏，咁就自己心裏面數3聲，1、2、3就上馬啦。但係因為咧我冇戴頭盔，所以我唔可以上馬嘅。OK。係啦，記住上馬嘅時候咧用少少力，但係坐落去嘅時候咧錫啲坐，如果唔係咧就整親佢背脊㗎啦。我有啲驚啊，祝我好運啦嚇！我對所有動物都唔係好得嘅啫，係啦，唔緊要，好，左手揸住，係啦，撳住馬頸，右手係啦，左腳踩住，係啦，數3聲啦，唔錯，1、2、3，係啦。咦 OK 喎！坐好咗之後咧，就唔好喐住，係，我幫你教晒所有嘢先啊，腳硬位喺呢度，得，爭少少喎其實，係嘛？意思腳太短。係啦，要收短啲，踩到之後踩低腳踭，係啦。我要咁樣嘅。係啦，踩低腳踭。OK。係啦，放鬆隻腳唔得咁緊嘅，係啦，放鬆啲，踩低腳踭啫。好得。OK。好啦，韁繩，我哋一隻手，3隻手指捉住佢先。係啦。3隻手指。係。左手。係。 3隻手指，好似我咁樣揸，係啦，手指尾收埋，手指尾收埋唔揸住佢，係啦，手指公撳住條繩，手指公撳住條繩，係啦，記住唔好拉得太多啊，如果唔係咧，隻馬咧好似一架車咁樣 R 波褪後㗎啦。我哋好啦，韁繩揸好咗，腳踏踩好咗嘅時候，我哋咧坐喺隻馬度咧有一條直線嘅身體，係啦，就係耳仔、膊頭、hip 位同埋腳踭成一直線，同埋記住揸韁繩嘅時候。揸穩少少，唔好越揸越長，越揸越長啊！因為咧隻馬咧自己走咗去㗎啦，OK？ 不過我拖住唔使驚嘅，係啦。第一樣嘢教你點樣叫佢行，OK？ 行嘅時候，嗱我哋睇古裝片咧，通常咧啲馬咧係聽到一揸一聲就跑㗎啦，我哋唔會嘅，係啦，我哋咧係用身體嘅一部分，就係用腳，OK？ 兩隻腳拎開，輕輕拍落去。哦喂，嗱你俾1、2、3我得唔得先？唔使㗎，自己踢得㗎啦。放鬆翻個人先，係啦，坐翻正。好輕鬆，非常輕鬆。係啦，你個樣輕鬆咗啫，係啦，你啲 muscle 好緊啊。我頂帽跌落嚟啊，點算啊？係咪因為唔夠實啊？錯，係因為你成日耷低個頭，係啦，所以壓翻高個頭。OK。So sorry。1、2、3，踢一踢佢。係。係啦。OK。嗱。記住。踢一踢嘅時候咧，隻馬咧。只不過行一陣嘅啫，所以你想佢 keep 住行嘅時候，心裏面數住1、2，隻腳踢下佢，1、2，隻腳踢下佢啊，知唔知道？好啦，如果要佢停低嘅時候點樣做咧？聽住我做先啊！挨後個人，隻手向後拉。係咪啊？我而家試下好唔好啊？好啊。總之成個人向後拉得㗎啦。係啦。連韁繩一齊。係啦。OK， 3、2、1，揮。係啦，拉完之後咧，放鬆翻俾佢。如果唔係咧，隻馬咧有 R 波褪後走㗎啦。到南邊嘅時候，拉你嘅右手，踢你嘅右腳，轉右。OK。OK，咁我拉右手，踢右腳，轉
嗱，記住轉嘅時候咧，個身體咧盡量咧保持翻直線啊。就係隻手向後拉嘅啫。OK， 準備嘅話，拉平隻馬去。好。係啦，記住一路拉一路踢啊！如果唔係咧，淨係拉右手嘅話咧，隻馬咧會原地轉彎㗎。嚇，咁有趣！咁而家咧學識咗點樣叫隻馬行、停同埋轉彎啦。咁咧你要做少少運動㗎咯喎，喺隻馬度。例如咧？例如企起身。嚇？係啦，咁嘅話企起身。好。係啦。其實呢個功能有咩用途嘅咧嚇？咪即係呢個姿勢有咩用途嘅咧？呢個姿勢咧，一陣間你就知㗎啦。所以咧你要鍛鍊好先呢個係啦。OK。係。OK， 坐低。係。Up。down。Up。哎呀，唔得，好辛苦啊呢個。係啊，隻腳要用少少力㗎。down。Up。哦，聽我指示啊。Up。放鬆隻手，唔好拉佢。係啦。放低隻手啊，記住。準備好啊。執。係啦，掌握到啦。Good。你自己 feel 唔 feel 到咧？有幾下咧係冇咁笨嘅。因為我夾咗。好順勢，企起身坐低，企起身坐低嘅。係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我哋嘅 rising trot 嚟㗎啦。OK。但係咧，如果你想掌握得好啲嘅話咧，咁要 keep 住學騎馬啦嚇。咁我係咪冇乜天賦？嗱，如果你第一堂咧開始做到 rising trot up down 嘅時候咧，你已經係好大進步㗎啦，你算有天分㗎啦。多謝。係啦，咁落咗馬之後咧，讚一讚隻馬，拍拍佢先。係啦，陪咗你成堂。乖啦，唔該晒。OK， 好。唔該晒。哇，原來騎馬都唔係想像中咁容易。雖然其實我都學咗幾招，不過我都會考慮嚟學下馬嘅。可唔可以 reserve 你教我㗎？你 book 我就得㗎啦。我 book 你。好啊，唔該晒你 Jason。OK，唔使。